Hello，我係阿塔啦。咁今日好開心同大家去分享我喺3個星期由淺入深嘅工作體驗啦。咁喺呢3個星期裏邊咧，我就同阿毅咧試咗好多唔同嘅崗位啦。咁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少少。咁咧，我哋咧星期日咧就會跟 Alan Sir 啦去到其他教會參加崇拜啦。咁其實除咗聽阿 Sir 講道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啲口罩義賣嘅時候，咁亦都好開心咧，發現到原來都有好多人去支持油錢啦，有啲人會奉獻啦，同埋去參加佢哋嘅導賞團啊，或者係佢哋分享物資嘅一啲嘅義工活動。咁我好記得咧，就係有一位姊妹咧，佢好熱心去想參加呢啲嘅活動啦。佢嗰日見到我嘅時候咧，佢好開心嘅話：Hello，阿塔，我見到你啦，Chita，我見啦，咁樣，即係好熱情咁樣啦，即係都好深刻對呢樣嘢。咁之後就係星期二、三、四嘅分享物資啦。咁起初我都以為咧同街坊咧，我就純粹係俾啲物資佢，俾啲飯盒佢就算啦。可能傾偈都係一句起兩句止咁樣啦。但係後來發覺咧，其實街坊都好願意去分享佢哋嘅故事啦。即係佢哋唔係在意物資有幾多，又或者係數量啦，或者係啲橙啊、啲包啊點樣啊咁樣啦。但係其實佢哋更加在意嘅係喺短短交收嘅時間裏邊咧。佢哋同我去傾下日常啦，講下以前嘅威水史啦，咁樣等等嘅嘢。咁我好記得咧，有一次喺教會嘅美食祭嘅時候咧，咁有一位婆婆見到我之後咧，就好興奮咁捉住我手，跟住就話：喂，Hello，阿晴又見啦喎，上次見到你，今次又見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同嗰個婆婆只係見過一次咁大把，即係冇諗過原來會即係再見到佢嘅時候，佢會記得我，都好深刻嘅嘢。佢甚至咧就將佢嗰張換嘢食嗰張券咧俾咗我啦，叫我換嘢食啦。咁我嗰刻咧就好似變咗係佢個孫咁樣。咁仲有一次咧，就喺渡船街嘅公園分享物資嘅時候咧，咁嗰日又曬啦，又熱啦，又焗啦，跟住又俾蚊咬。咁但係嗰位爸爸咧都係好興奮咁樣分享佢以前翻工嘅嘢啊，我可能係啱啱去邊度食嘢啊，去咗邊度飲茶啊，中意去邊度等等嘅嘢。咁我嗰刻就係覺得好熱啦，好想快啲完啦，好辛苦啦。但係咧去到後尾個爸爸咧講咗句話：哦，thank you，樂晴，我會記得你嘅阿晴咁樣。咁隔咗幾日之後，佢再見到翻我嘅時候咧，佢係衝過嚟啦，跟住就指住我話：喂，阿晴又見啦喎，我哋陣間又傾偈啦，不如咁樣。咁即係都冇諗過，其實嗰幾分鐘我覺得好辛苦嘅嘢，其實原來係個爸爸覺得係一個好緊要嘅好着重嘅一個時刻嚟啦。咁你都諗下，其實個好似唔應該咁諗喎。其實嗰幾分鐘係好值得係大家又建立一個關係啦，甚至係唔單止係服務對象咁樣，可能係甚至係一個朋友嘅關係。咁除咗服侍之外咧，我哋仲會有啲社區探索嘅時候啦，即係落去徵銷買啦。咁阿 Lincoln 咧就叫我落去留意呢個街道每條街有咩特色啊，百聞樓嘅街坊啊等等嘅嘢啦。咁初頭咧，其實我都冇乜特別嘅，就諗住係咪落去晒啊咁樣。但係原來其實發現係重新認識翻呢一個社區，發現係有好多好多嘅嘢咧，我係冇去留意啦，冇去發覺到噶啦。咁即係發覺到有好多社區塗鴉，或者好多唔同人唔同事咧，其實都反映呢條街有咩咁特別，或者係油尖旺區呢一帶嘅特色咁。咁發覺都係香港都好得意，同時都好似好奇怪咁樣。咁我覺得喺油錢最深刻嘅嘢咧，就係有一晚我哋去探訪一位垃圾站嘅姨姨啦，佢叫蓮姐啦。咁佢見到我哋嘅時候咧，佢好興奮衝上嚟迎接我哋。初頭咧我都冇覺得冇乜特別啦，好似第一次見啫嘛。但係佢好興奮啦，甚至係買埋嘢飲俾我哋啦，仲送埋燒鵝俾我哋咁。係，即係都冇諗過，即係原來我哋每一次油錢嘅同工嘅探訪咧。即係其實原來同佢建立咗一個好深嘅關係。其實原來蓮姐係經歷過一日打3份工，丈夫嘅離世，經歷咗好多人生好多高山低谷咁樣。但係原來其實佢同我哋相處嘅幾年咧，
我哋可能未必幫到佢好多嘢嘅，我哋未必可以話幫佢脫離到佢嗰啲痛苦，或者係喺物資上面，即係物質上面有幫助佢。但係佢每一次嘅探訪，每一次嘅相處，就同我哋建立咗好多關係，即係可能係默默中係會帶俾佢有支持啦，有安慰啦，有一班人係原來背後會仲在意佢啦，會撐住佢啦，咁所以係反而係建立咗好似一個朋友嘅關係，而唔係一個所謂服務對象或者係施予者嘅分別咁，都令到我好深刻啦。咁我覺得油錢嘅童工好好人啊，佢哋需要成日同我哋分享同街坊嘅相處啊，教我哋好多唔同嘅嘢啊。尤其是 Lincoln 都有教到我哋三樣重要嘅嘢啦，就係要守時啦，要匯報啦，同埋要識得問問題啦。咁其實呢三樣嘢都係職場上面係好重要嘅嘢嚟噶。咁另外都係覺得係佢嘅童工都好犀利啦。有啲係甚至係義務啦，唔受薪啦。咁其實係睇到喺油錢呢個做所有嘢做咗好多嘅 intern，係發現到佢哋有陣時好搶，有陣時好輕鬆，有陣時可能要星期一做到好晏去預備物資分配啊，預備啲表啊，俾街坊嘅物資表啊等等嘅嘢，又或者可能係要自己一個負責好多文書嘅工作。或者係要同街坊聯絡啦、打電話等等嘅嘢啦，其實好佩服佢哋嗰種嘅堅持同埋信念啦，即係睇得出佢哋其實唔係純粹為咗一份糧咁簡單，有啲可能甚至唔係為錢，佢哋係為咗其實純粹想服務呢一班嘅街坊，想去幫下佢哋，想去聽佢哋需要啦等等嘅嘢。咁我又覺得其實油錢呢一份工係一個體驗大於一份工作啦。即係俾我睇到，真係佢哋係實踐緊聖經裏邊嘅教導，同埋佢哋係真係好似耶穌咁樣動了慈心，真係為咗呢班街坊去服務、去服侍佢哋等等嘅嘢。咁最後都好多謝突破同埋油錢俾咗機會我喺度實習啦。咁最後就好多謝大家俾咗呢個機會我。